今日做 project briefing 之後冇啊。project briefing 有時候有啲嘢真係慣咗係用英文講，因為我又唔會聽啲人講 project 簡介，反正好怪胎，聽起身嘅。MBA 通常啲人轉行咯，想係咯。睇下你係咪想從商咯，係咯。咁如果你想去轉行揾，即係出邊啲公司，因為通常睇你嗰間大學嘅 alumni network 點樣翻譯？係咯，校友啲校友網。校友網絡勁唔勁啊？通常其實我個人，因為我未讀過 MBA，但係即係聽同啲讀過 MBA 嘅同事傾，我嘅感覺係 MBA 嘅價值大部分唔係課堂入邊嘅內容咯，而係你識邊啲人咯，係咯，你識你啲同學或者你通過學校校友網絡咁樣去揾到唔同嘅機會啊，係咯。最理想冇乜太大嘅概念，但係如果參考翻我啲同事讀 MBA，通常都係3張頭到啊。如果你即係如果你貼4張嘅話，通常都係讀 EMBA 啊，Executive MBA 啊，係咯，係咯。但係就如果後生過3張，就啲人話會太後生咯，因為你讀 MBA 你一個價值就係即係啲討論啊嘛。如果你都冇乜工作經驗，或者你又冇帶過 team 嘅，咁你有少少嘥咗，因為好多時候你受益匪淺嘅地方係即係你係純粹喺度交流啊。哦，你喺咁嘅情況下，你係咁樣做。哦，我哋喺呢個行業，我哋係咁樣做，或者呢間公司嘅咁樣做，咁樣係咯。實習通常即係冇，通常都係我見到係咯，特別幫到手嘅係讀緊書嗰陣實習咯。因為如果你即係例如你嗰個例子嘅話，出咗嚟之後去做2年半嘅實習，咪會碰到你碰到嘅問題啊。但係如果你係例如返緊學嗰陣，可能暑假或者冬天假嗰陣做intern。純粹係喺你嗰個 resume 係點樣翻譯啊？履歷度即係多咗一個唔錯嘅 entry，entry 點翻譯？好多字我唔平時唔用，係咯，即係廣東話係咯，記錄啊，係咯，或者個經驗喺度，係咯，係咯，咁。係咯，因為你嗰個實習 program 似啲所謂嘅 MT program 咯，即係啲，因為你咩部門都做過啊嘛，咁通常做呢啲 program 係有一個位喺後邊去接住啊嘛，但係你咁啱你嗰個 cut 咗，係咯，係啊，誒。讀咩科都有少少重要嘅，因為如果你完全唔拉更，即係你讀個哲學之後，唔係真係，我真係唔係呢個唔講笑，我真係有個同事佢係哲學，咁你咪要做啲可能先做 sales 之後再去轉去 marketing 咁樣咯。但係如果係讀 marketing，通常因為特別你啱啱畢業，如果你實習經驗 show 唔到，你係可以做 marketing。咁作為 HR，因為我亦都有去 interview 過人啊嘛，我望住你嘅係履歷啊嘛，係咪履歷係 resume 係？我望住你嘅履歷，我好難去斷定究竟呢個人係咪好想 marketing 啊，定係佢係冇晒機會亂 Q 去掉個履歷出嚟，即係你要 feel 噶嘛，因為特別啱啱畢業係好難去 differentiate，就好難去
因為大家啲履歷都差唔多，因為你冇工作，你個個都冇工作經驗啊嘛。咁我喺成堆履歷入邊，我要揀邊個去做第一 round interview 會好困難咯。咁你通常不幸地就會可能教育背景，因為如果你本身又係讀即係 BBA 嘅，咁佢都至少對於從商佢有興趣，咁應該都又唔係太過拉更咁，即係會咁樣咯，係咯，所以。即係理論上工作內容係咪真係需要讀個 marketing 或者讀個 business 至可以做咧？我又唔覺。但係個 filter 或者個過濾位係佢會唔會有興趣咯？即係我因為你到時候你係，反正大家都係冇工作經驗，大家都係要教你噶啦。咁我反而要揾一個可能真係好想去做 marketing 嘅人咯。咁我係以咁嘅角度去，即係以態度去 kind of 去決勝負咁樣咯，有少少係咯，係咯。